最後全隊，即係阿家朗嗰句，我哋係一個 team， 一齊贏一齊輸，即係點可能唔感動呢？如果你琴日一路喺度睇住佢哋點樣打上嚟，有贏有輸，呢個係體育精神，勝敗即係一定係兵家常事。咁我覺得我哋要繼續支持劍隊咯。如果我哋自己都輸一場或者輸一分，我哋就將之前全部打到入嚟歷史性最佳成績抹殺呢，我諗又唔係好公道嘅。國際劍聯嚟到香港，佢周圍喺世界辦咁多賽事，佢係好中意我哋香港呢個場地，咁其他嘅配套亦都好到位，同埋佢哋好中意我哋香港嘅氣氛啊！因為特別係港隊打得好咧，一個普通嘅星期二呢，我哋都有成3000人過外咧喺亞博館嗰度，咁個氣氛好好，咁所以佢哋都好開心呢，覺得即係香港呢個辦賽好好。而家講緊，琴日都宣布咗啦，明年5月呢，我哋會喺香港係辦呢個世界花劍嘅大賽，咁大家到時又可以嚟支持佢哋啦。